窮就唔好輕易去點二分啦。再婚嘅本質係令兩個人過得唔錯嘅人咧，一齊過得更加開心，唔係令兩個過得差嘅人咧互相拖落水。男士自己冇本事養家，都唔肯為結婚家庭付出，咁單身就 OK 幾好噶啦。女嘅唔可以自食其力，就係想靠結婚去解決溫飽，呢個婚不如唔結。同日子過起身咧，咩風花雪月都係假嘅，只有交唔起嘅屋租啦，買唔起嘅餸咧先至係真。二婚本嚟就係比頭婚麻煩噶啦，如果經濟再緊張翻啲咧，簡直就係地獄模式。呢個唔係話睇唔起邊個，係講句公道説話，結婚要有擔當。咁但係擔當係需要資本嘅，你自己本嚟都係孤孤寒寒噶啦，咁樣點樣俾另一半安全感呢？就好似你有10碗飯，你可以輕鬆話分碗俾你啦咁樣。咁但係屋企人唔係講得翻一碗飯，你個腦唯一嘅念頭就係點樣可以等自己同埋小朋友食多啖呢？呢個係人性無關對錯，所以我嘅建議就係，無論你幾想二婚都好，都要先嘥時間提升翻自己嘅揾食能力，先揾食再揾愛。冇麵包嘅婚姻，你想再靚都好啦，寸步難行。